真奇怪。大家係咪好好奇點解我會嚟咧？係因為咧，我成間公司所有嘅同事都係 Gigi 嘅 fans。我啱啱新加坡唱完演唱會翻嚟，一落機，我伙計全部唔見晒。原來係全部嚟睇你嘅演唱會喎。真㗎嘛？一張飛都冇留俾我。勁嘢！我同事聽住啊，聽日翻工唔使提早，盡情享受今晚嘅演唱會。太好啦！咁我今日先知道，原來Gigi同我個女一樣大。咁人多嘅時候叫小齊哥就好啦，好唔好？小齊哥，千祈唔好叫 uncle。小齊哥你好，其實我今日咧就準備咗一份禮物俾你㗎。知道小齊哥咧5月份就開演唱會啦，仲係巡迴嘅。咁之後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識煲水嘅水樽。後生嘅時候其實我都飲凍嘢嘅，原來而家慢慢有暖水壺啦。同埋我呢度都刺繡咗你個名喺度。多謝多謝。咁所以咧，同埋呢度係有一張心意卡，希望你會中意。多謝Gigi。